大家睇嘅咧，接落嚟咧就係唔好眨眼啦，就係呢個啦。噔噔噔噔，睇唔睇到？咁啊喺你眼前咧拉開，所以就改名今日嘅 Jalan Sultan Ismail。馬來西亞喺獨立前嘅75年咧，呢條全長7.1公里嘅內環公路，呢度曾經係被英國政府設立兩個大嘅 group， 兩個大組嘅人，就係參加峰會嘅人。啊，東盟峰會睇落去係好舒服、好飄感覺嘅。好啦，呢一集咧就帶大家行完啦。燈飾咧，即係都係佢咧第一次坐響盞燈下。歡迎再翻嚟收睇《尼古樂斯》呢集，我要帶大家去跳 Bungee Jump。黐線，講下笑啫。呢一集咧，我要帶大家咧係去睇一等樓咧，就係一個5星酒店，每一間房裏邊咧都係有自己嘅獨立嘅一個泳池嘅，係咪好正先？咁啱咧，就係響呢個 KL Tower 吉隆坡塔嘅旁邊咋。我哋 Let's go！今日呢條片咧，要帶大家去吉隆坡嘅市中心睇下咧一個興建中嘅新興物業。咁呢個係住宅，亦係酒店，好難想像咧。咁啊，但係咧呢個地段咧就幾特別嘅，就俾4個地標性嘅一個建築物包圍住啦。旁邊咧係呢個城市嘅保護森林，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啲寫字樓同埋繁華嘅一個都市。好在咧呢個集團咧響2023年咧落成咗一座同樣嘅呢個概念 concept 嘅一座樓，叫做 Lexus。所以我哋今日去對比下。今日除咗帶大家去睇 Imperial Lexus 嘅呢個落成傑作之外咧，當然要帶大家去睇嘅就係 Royal Lexus 嘅所在位置，就係 Jalan Sultan Ismail。由呢度出發咧，其實透過免費穿梭巴士 Go KL， 又或者係呢個鐵路單軌火車，一落樓下咧 Royal Lexus 咧就有一個 monorail， 咁啊程達一個站咧，其實就到呢個 Pavilion 噶啦。咁啊另外一個交通工具咧就係 LRT 輕鐵，咁呢個輕鐵亦都可以搭去吉隆坡嘅雙子塔。當然呢兩種交通工具都可以連接每一個城市。呢條路響125年前咧係以一名殖民地行政官員嘅名字命名嘅，佢個名叫做 Sir William Hood Treacher。133年前咧，佢響雪蘭莪壩生設立咗一所學校，而呢所學校到今日為止咧依然存在嘅，而佢嘅校名就叫做 ACS。而令人驚嘆嘅係咧，佢距離象徵馬來西亞嘅雙子塔咧 KLCC 係一條馬路之隔嘅。佢原本咧由2條殖民時期嘅舊路組成，名為 Treacher Road 同埋 Broadrick Road。後來因為紀念馬來西亞第4任國家元首蘇丹伊斯曼，所以就改名今日嘅 Jalan Sultan Ismail。馬來西亞喺獨立前嘅75年咧，呢條全長7.1公里嘅內環公路，呢度曾經係被英國政府設立最早嘅商業街區、百貨公司、影院、酒店、銀行。嗰陣時咧，你想見識繁華咧，只要嚟到呢度就有噶啦。馬來西亞獨立後嘅68年當中，隨着時代嘅發展，逐漸就演變成國際嘅一個商務走廊。如今咧，沿路分佈你要睇到嘅係5星酒店啦、跨國公司總部、A 級寫字樓。所以呢度每日咧出入入咧都係無數嘅國際商務旅客。所以呢度咧唔單止係吉隆坡嘅地理中心啦，更加係歷史、財富同埋未來交匯嘅呢個地方。我哋今朝早一早咧就大概差唔多9點幾、10點零鐘到，所以佢嘅早晨嘅呢個 breakfast buffet 咧，朝早係好多人嘅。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就慢慢散去啦。咁佢入嚟嘅時候咧就話我哋嘅breakfast 係差唔多完㗎啦，因為我唔係住喺度，我係專登嚟拍俾大家睇，所以咧佢就話冇啦。咁我就話唯有等11點去嚟開放呢個係啦單點嘅阿拉卡 menu 咧，我哋先開始去嗌嘢食。咁佢一入嚟就話俾我聽，今日有2個大嘅 group， 2個大組嘅人，就係參加峰會嘅人啊，東盟峰會 ASEAN 嘅呢個 conventions， 所以咧我哋就唯有等咯。咁響你呢邊咧，你可以睇得到佢嘅餐廳非常非常之大，同一般嘅呢個餐廳。咁啊，你可以睇到我點咗一個叫做Roselle Nasi Goreng。Roselle 咧就係佢餐廳嘅名啦，
即係喺集團下邊嘅所有嘅酒店咧，都有一間餐廳叫 Rossel 嘅，所以叫 Rossel Nasi Goreng。5星級好傳統嘅5星級馬來西亞5星級嘅一啲食物咧就係咁噶啦。我記得以前 Hard Rock 嗰啲咧都係咁嘅，有擺啲炸雞翼啊，但係依家咧係俾你炸雞髀。大家我要試下佢呢個試下個食物啦，就會同阿 Jackie 哥分享呢個食物啦，係 Jackie 一齊分享啊！即係我唔食咁多肉啦，掂唔掂啊？呢啲嘢太好味啊！太好味。同樣咧，佢個電梯咧其實有分咗 high zone 同 low zone 嘅。我哋而家搭嘅咧就係個 low zone 35樓以下。我覺得佢好貼心咧，就係佢好大個字，着咗啲燈俾你知道咧係好容易揾到你要去嘅邊度。然之後咧有啲要 scan 個房卡嘅地方咧，要拍卡嘅地方，佢通常一般都揾到要死噶嘛。但係喺度咧就好明顯就睇到個紫色嘅，就係可以俾你掃二維碼。所以你就算唔識字都好，你都可以認得到啲顏色啊！依度係可以去拍卡嘅。上到嚟酒店嗰層咧，要靜啲嘅。OK， 你話靜啲，因為呢度咧畢竟係酒店嚟嘅，唔可以講話咁大聲。你睇到咧個走廊咧兩邊咧係用啲木嘅用料，然之後有啲燈光點綴。地氈咧個地下咧係有好厚嘅地氈，踩落去係好舒服嘅飄感覺嘅。然之後上邊咧係有冷氣嘅 ，OK。到時 Royal Lexus 咧都會好似依家個 Imperial Lexus 一樣咧，酒店裝修當然唔會係一模一樣嘅裝修啦，因為會創新噶嘛。我哋撳鐘睇下先。入房之前咧要叮當嘅，然之後咧入屋嘅時候咧要嗌人，大家好，我哋嚟到呢間酒店房啦。咁好明顯咧，我入到嚟呢個地方係個客廳嚟嘅。咁其他地方你慢慢去睇，我哋逐個地方去探索先。嚟跟我嚟過嚟呢度。首先我哋要探索嘅咧就係呢個地方啦。OK， 呢個咧就係個更衣室嚟嘅。咁呢個單位嘅面積咧係1042尺。咁啊 Imperial Lexus 啦。咁另外咧呢個地方有啲咩咧？佢本身就有好齊全嘅呢個裝備㗎啦。點解咧？因為一入嚟咧，通常一般上我哋怕污糟，我哋就會將啲行李啊、拖地啲行李或者係啲鞋啦，就會擺晒響呢邊呢個位，咁啊容易攞嘢啦，啱唔啱先？咁啊你擺個行李喺度，一稱就上嚟，然之後咧下邊仲有，哇，仲有個儲存。如果你將啲鞋你驚係亂嘅話咧，有啲人好中意整齊，咁擺喺裏邊啦。但係通常啲人都好懶，我就中意整齊嘅。OK。咁啊，一定唔可以着入房噶啦。咁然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呢個地方有浴袍啦，即係5星酒店裏邊有啲擦鞋，你老闆擦唔擦鞋咁樣樣？係啦，咁然之後咧呢邊咧就會有個保險箱啦，細細地夠擺護照。然之後呢個地方咧就會有呢個叫做吹風筒。有個 laundry bag 係啦，可以去洗衫嘅。然之後有環保袋，俾你拎啲嘢去泳池。然之後兩款唔同嘅拖鞋，一種係房裏邊嘅，另一種咧就係去泳池嘅。咁然之後呢度都仲有個毛巾，做咩用嘅咧？等陣話俾你知。然之後咧呢邊咧就會係一個全身鏡啦，係啦。所以喺呢個地方咧 ，Imperial Lexus 咧係有個更衣室嘅地方嘅，而 Royal Lexus 咧，佢都會係有個更衣室嘅地方嘅。咁佢個更衣室嘅地方咧，同 Imperial Lexus 有啲唔同。咁啊相同嘅地方係咩咧？因為 Imperial Lexus 呢個係1042尺，佢有廳有房。但係如果係 Royal Lexus 嘅話咧，佢一入門，佢嘅更衣室同樣係左邊。OK， 同樣係左邊。然之後咧，佢係開放式嘅，屬於係開放嘅，即係唔會有個咁遮掩。其實呢個都算開放，係咪？要講下咧，就係啲燈掣同埋個冷氣嘅。我覺得喺設置喺度咧係非常之貼切嘅，因為一入門咧，有時要揾啲燈掣咧，你有啲酒店咧係分散嘅、分開嘅，但係佢咧全部一排過響晒喺度，有冷氣嘅，有開關呢個燈嘅，然之後咧有呢個窗簾自動窗簾，所以呢個 Imperial Lexus 咁Royal Lexus 咧，到時都會係有咁嘅設計嘅，係啦，咁佢開燈咧，個手感係非常好，然之後有
哇嗰種聲咧，你一隻一隻咁着開嘅時候，哇好正！然之後我哋試下嗰個關窗簾先。Royal Lexus 咧到時咧會同 Imperial Lexus 咧係一樣嘅，咁高級咁方便，係嘛？好正咧！嗱，跟住落嚟咧要探索嘅咧就係呢個1042尺嘅一個客廳啦。咁啊，大概我量咗下咧，呢度大概有4米乘4.5米。OK， 咁呢個咧係一個方形嘅客廳嚟嘅，有個大電視機喺度啦，有啲櫃啦，同埋好大嘅梳化擺喺度。咁啊4乘4.5米咧係唔包括呢個工作嘅地方嘅，我真係計到呢度，亦都唔包括嘅個衣帽間嘅地方嘅，所以相對嚟講呢度係好寬闊嘅。咁呢個咧就係佢 Imperial Lexus 獨有嘅呢個弧形。Royal Lexus 咧就唔同啦，咁佢有兩個弧形咧，一個就係802尺啦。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個802尺咧房泳池，然之後咧呢個地方咧，哎呀講咗泳池添，諗住後邊留翻啲驚喜俾你哋嘅，但唔緊要啦。佢其實有個泳池嘅，咁呢個地方咧就會係咩咧？就會係bathroom 啦，係啦。咁啊佢嘅沐浴更衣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客廳，呢個就係 compare 翻 Royal Lexus 嘅802尺嘅74.5平方米。咁另外咧，佢有另一個戶型係兩房嘅，兩房亦都係多 key 嚟嘅喎。咁佢都有客廳嘅。咁啊相比較呢個之下咧，咁佢嘅客廳就用中間啦。然之後佢兩間房咧就分開咗向個客廳嘅左右邊，係啦，嗰個咧就會係另外一種比較 privacy 嘅，係啦，即係如果係父母同埋或者係仔女，咁佢哋有自己各人住喺同一間酒店房裏邊咧，但係大家聽唔到大家喺度講啲乜嘢，唉密密針咁樣，即係有啲私人空間啦，係啦。咁我哋繼續咧去探索房間啦，行 ，let's go。等陣咧，我哋再翻嚟咧講翻呢度，我哋睇下個房先。咁間房咧，你可以睇得到呢度咧就擺咗兩張床。佢嘅成個 concept 咧，其實Imperial Lexus 即係 Lexus Group 啊，佢主打咧其實就係 family holiday， 哇 family luxury holiday， 所以你睇到兩個 king size bed， 我大概都量咗下，呢度大概有7.2米，然之後咧呢個係個長度啦，然之後個闊度咧都要大概有4米幾嘅，哇！所以係好闊嘅，你睇唔睇到喎？哇！真係你紮馬之後咧仲可以過嘅。但係咧，去 compare 翻 Royal Lexus 咧，佢間800幾尺嘅房咧，同樣咧都可以擺翻兩個雙人床嘅喎，兩個 king size bed 嘅喎，係嘛？咁呢個咧就係相似嘅地方啦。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冇咗個廳，佢同樣咧就係房喺度，然之後咧隔離呢邊頭先我哋經過嘅咧就係嗰間浴室啦，個 bathroom 啦，係啦，呢個就係個800尺嘅分別啦。另外一間咧即係 Royal Lexus 嘅 door key area 咧，咁佢間房就同呢個好大分別啦。佢都係主打可以去到住4個人，但係咧佢就分開兩間房，係啦，分兩間房。咁兩間房咧就有 privacy 啲啦。咁呢個就係唔同嘅地方啦。好，佢同一時間咧，其實嗰兩間房咧係可以分開租俾唔同嘅人嘅。啊，因為可以睇得到咧，佢係有道門。入去嘅時候咧，係可以隔開分開兩個 entrance， 兩個鎖匙，兩道門入去嘅。所以咧，佢主打Imperial Lexus 同 Royal Lexus 咧個客嘅啲房客啲要求咧需求咧係針對到佢唔同嘅嘢嘅。有啲人咧係中意住埋一齊嘅，咁佢哋就中意闊嘅熱鬧嘅，咁就可以嚟到 Imperial Lexus 啦。咁下次到翻嚟啦，咁佢哋又可以去享受下 Royal Lexus 喎。咁佢又有唔同嘅房嘅唔同嘅體驗㗎咯喎，所以嗰個就係多 key 啦。咁呢個咧就係1042嘅區別。講完間房啦，咁我哋去睇下佢嘅 bathroom 先。嚟 ，let's go。係啦，咁呢個浴室咧，其實咧我哋睇到個廁所裏邊咧就分咗3個間隔嘅。首先咧呢個地方你可以睇得到嘅咧，非常闊大嘅咧，就係我哋梳妝嘅地方。佢有個梳妝台俾你坐啦。然之後有個面盤喺度，有齊晒所有酒店應該有啲嘢。OK， 當然佢有佢自己嘅品牌啦，其實幾精緻嘅。OK， 然之後喺我身後呢邊咧，你就可以睇得到呢個係一個企浴，然之後有一個花灑嚇，一個 rainforest shower 嘅一個花灑。
再睇下喺度有得坐，即係佢哋顧念到咧，可能有啲年長者沖涼得攰嘅時候咧，佢可以坐低。咁係間開咗呢個地方，有兩邊嘅出入口。點解咁設計咧？你會好奇怪嘅，點解要咁做咧？冇唔記得，等陣呢個門咧係有特別嘅用途嘅，係啦。咁另外咧，上廁所邊度咧？上廁所就會響呢個空間啦。所以呢度閂翻埋去咧，做翻啲 big business 嘅時候咧，個味道就唔會出嚟啦。閂翻埋先。咁呢個咧同Royal Lexus 咧有咩唔同？有啲咩嘢唔同先？咁 Royal Lexus 咧802尺咧都係間房隔離咧就係個套廁嘅地方啦，係啦，就係個 bathroom 嘅 area 啦。咁呢個 area 同802尺冇咩區別啦。然之後咧，另外一個咧就同個 door key。咁啊 door key 咧其實自己本身咧就會有自己唔同嘅呢個bathroom 嘅，係有兩個唔同嘅，喺唔同嘅地方，因為間房係分開嘅 separate 嘅，係啦。咁最後咧要帶大家探索嘅啲咩咧？跟我嚟，要帶大家睇嘅咧，接落嚟咧就係唔好眨眼啦，就係呢個啦。噔噔噔噔，睇唔睇到？咁啊喺你眼前咧拉開嘅呢一幕咧，就係佢嘅私人泳池啦。呢個咧就係成間酒店裏邊咧佢嘅精髓，佢嘅靈魂啊。OK， 因為咧呢間酒店咧佢自己本身就響過去20年嘅時候咧，都響佢嘅酒店集團嘅旗下嘅酒店咧，都係做啲private pool villa 嘅。即係有著名嘅呢個大紅花 Hibiscus 啦，都有好多著名嘅明星住過啦。咁但係咧，響馬來西亞市中心裏邊係其實好少，或者甚至係話冇啊。酒店5星酒店咧係有自己嘅一個私人嘅泳池嘅，所以咧佢有佢個好大嘅賣點啊。譬如呢個 Imperial Lexus 咧，佢嘅802尺咧同埋呢個1042咧其實好相似嘅，因為企響呢個地方咧就係佢間房，然之後咧佢就去間 bathroom。然之後咧就係去個私人泳池，咁咧同呢個格局咧，可以基本上咧你可以 imagine 係一樣嘅。咁唯一嘅區別唔同係咩咧？佢個泳池，咧就會比呢個稍微再大多0點幾米啦。因為呢個泳池咧係大概4.9，而 Imperial Lexus 800尺嗰個咧佢會長啲，佢會大概係有5.3、5.4米左右。但係去到咧door key 嘅單位咧就更加嘅長啦。因為你可以睇到咧，呢個泳池呢度可以擺到2張凳啦 ，Imperial Lexus。咁 Royal Lexus 咧同樣都可以擺到2張凳個 deck 嘅 area。但係咧呢個 door key 嘅單位咧，佢個 deck 就長啲嘅，中間仲隔開道玻璃。咁隔開道玻璃嘅話咧，佢其實係原因係另外一間房咧出嚟咧。如果你係分開租俾人哋嘅話咧，嗰個玻璃去隔開咗，咁就佢仲可以有個 balcony area 咧，去出去享受唞下氣。但係如果係有一個 family 嘅話咧，同一個 family 租咗成間單位咧，咁佢個 deck 就可以打開，就可以擺4張凳、2張台，就係好長嘅 deck。而個泳池咧，響 door key 就係有6米咁長嘅。咁佢最大嘅賣點係咩啊？因為有好多啲中東客啊，佢哋係即係回教徒嘅話咧，佢哋唔可以響公眾地方咧，即係去著 bikini 嘅。咁呢個地方咧就好啱佢哋響 private pool 啦。然之後咧，好多啲小朋友咧，即係佢哋家長要睇住 supervise 佢哋去游，即係去游水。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好放心，家長可以喺度enjoy 做佢哋要做嘅嘢。然之後咧，就小朋友就喺度玩水，好安全咁玩水。所以佢呢個賣點咧，亦都係佢獨一無二。我哋去探索最後一個地方。所以咧 ，Imperial Lexus 咧呢個1042尺咧個單位，喺個客廳同埋個睡房之間咧係有道門隔開咗嘅。咁啊，同802尺嘅呢個 Royal Lexus 咧有啲相似嘅，因為佢行出嚟呢個位咧，其實就係過去泳池嘅地方，所以都係有道門隔開咗。因為隔離咧就係個bathroom 嘅 area。然之後你睇到所有嘅一切嘅裝置，譬如話你喺個built-in 嘅一個電視機喺裏邊咧，其實係好高貴嘅一個地方。佢所有嘅一啲 finishings 啊，佢嘅牆嘅一啲裝修咧，你睇到嘅一個 team 咧係 Imperial Lexus 嘅，到時 Royal Lexus 咧會跟翻個 showroom 裏邊嘅裝修一模一樣，包括佢嘅唔同嘅 colour 嘅呢啲枕頭啊，同埋個牆嘅呢啲裝置咧，會跟翻 showroom 一模一樣
咁去幫你去做嘅，係啦，咁咧全包嘅，你唔需要再花一分一毫去做到好似酒店咁，咁佢哋已經幫你搞掂晒啦。所以咧接落嚟你可以睇到咧呢個地方咧，亦都係好周到嘅，佢有佢自己嘅茶水間嘅地方，係啦，咁有個咖啡機啦，有個 mini bar 啦，然之後有個櫃咧係擺咗啲茶包啊、杯啊，同埋個紅酒杯之類啲用品，然之後有俾你個飲用水，有個水煲，再嚟咧佢就有一個呢個 QR code 咧，即係如果你唔要打電話，有啲人中意用電話嘅話，scan 翻嘅二維碼咧就可以有個 guest 嘅指南啦，酒店指南。客房送餐服務，然之後 room request、facilities and service 設備同設施，即係係啦，你想去做運動或者上去上邊，全部嘢咧一應俱全，搞掂晒。所以 Royal Lexus 咧同樣 OK 都會有呢啲所有嘅 service， 因為佢都將會係5星，係咁呢個5星唔係自己講咗爽嘅，呢個5星咧係馬來西亞旅遊部咧係每3年咧要評估一次。先可以俾佢個5星嘅。好啦，咁咧呢間房就講完噶啦。咁啊，其他地方咧，我哋要帶大家咧就去到去嘅天台啦。依家我哋咧上到嚟 Imperial Lexus 最高個3層空中設施樓層啦。先提一提呢間日式餐廳，可以喺度享受日式嘅料理，另一邊咧亦都可以享受全吉隆坡最靚嘅夜景。咁喺度當然啦，除咗你房間有私人嘅泳池，喺度呢個無邊際嘅泳池可以享受美景嘅。而旁邊呢間玻璃屋咧，呢個除咗個觀景台之外咧，佢其實可以俾住客體驗企喺個落地玻璃咧，挑戰望落去50幾樓嘅一個高度啊，係咪嚇死人咧？旁邊呢間 Lex Bar 咁啊，當然咧係可以俾我哋放鬆下去做下 SPA 啦。泳池嘅另一邊咧，其實有間 Bistro 可以嗌啲嘢飲。聽下音樂喺度吹下水。除咗 daytime 嘅 activities 咧，要講一講咧就係 Imperial Lexus 最高嗰層嘅呢個 Sky Bar 啦。除咗 daytime 嘅 activities 咧 ，Imperial Lexus 最高嗰層咧係間 Sky Bar 嚟嘅。咁喺度咧可以聽音樂之外咧，亦都可以享受馬來西亞夜晚嘅美景。依家咧其實比起早幾年咧更加嘅靚，因為點解咧？多咗唔同嘅建築物同埋燈光啦。咁啊，除此之外咧 ，Imperial Lexus 嘅下邊咧，其實係有間容納300人嘅 ballroom， 佢就位於響10樓嘅呢個樓層啦。咁佢有大嘅 ballroom 啦，可以容納300人，亦都有細嘅 ballroom 可以容納100到200人嘅。咁啊，每個星期咧，其實都有呢啲唔同嘅國際 event 喺度舉辦。所以酒店嘅呢個定位咧，除咗係有啲旅遊嘅遊客咧，同時間都有呢啲國際商務旅客嘅。Ground floor 咧係一個等候廳。咁啊 concierge 咧，俾啲乘客 check out 完咗咧，同一時間可以去佢嘅禮品區去 shopping 下，同埋有間 cafe 咧可以 hea 下。咁喺個 lobby 咧，其實就分隔咗向8樓，有間Lexus Lounge 啦，亦都有個早午晚餐嘅呢個 buffet 嘅呢個 for sale 餐廳。所以咧，佢就解決咗高峰時間 check in check out 咧好擁擠嘅一個情況啦。如果你以為 KLCC 附近都係高樓同埋商場，咁你一定唔知道旁邊呢條好安靜嘅路 Jalan Kia-Ping 嘉炳路其實超有歷史嘅。呢一條路呢，以一位華人企業家嘅名叫做朱家炳命名嘅。差唔多100年前，佢係吉隆坡有名嘅大善人。嗰陣時呢度唔係公寓，亦都唔係酒店，而係豪宅區，皇室嘅行宮，仲有首相嘅屋企，真嘅。馬來西亞第一任首相呢，呢個東姑阿都拉曼就住響1號，而家呢就變成咗菲律賓大使館。雖然依家旁邊呢係雙峰塔、高級酒店、豪華公寓，但係嘉炳路呢，你依然保持好多樹啦、安靜啦、有氣質嘅感覺。佢就好似 KLCC 裏邊嘅低調嘅富豪區，唔嘈唔張揚，但好有身份。由 Imperial Lexus 呢度出發呢，去到 Pavilion 揸車呢只需要1分鐘，而行路呢只需要7分鐘到。
好啦，呢一集咧就帶大家行完啦，希望大家中意啊，記得撳翻個 like、subscribe 咧，或者轉發出去。咁下邊留言俾我知道，究竟你喺呢集入邊你中意啲乜嘢啦？我哋下一集見啦，拜拜。